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星願占星學堂，我係占星師 Christy。時間過得好快，好似冇耐之前我哋先啱啱睇完天秤座滿月嘅一啲資訊，好快呢，我哋時間呢又嚟到呢個金牛座嘅新月啦。今次嘅金牛座新月呢，就會喺2025年4月28號朝早3:30嘅。相信呢個時間應該大部分人呢都瞓緊覺，咁所以如果大家係想喺呢個金牛座新月做一啲許願嘅話呢，可以考慮瞓醒之後去做嘅。今次適合許願嘅時間呢，會幾方便到大家嘅，因為4月28號朝頭早3:30踏入新月時間開始呢，基本上28號全日都係可以適合許願嘅時候，去到第二日4月29號嘅晏晝1:16。所以如果你真係想許願嘅，唔需要急於半夜要起身嘅，你第二日起身，甚至返埋工，夜晚返到屋企坐定先至許願呢，都係今次金牛座新月入邊一個適合嘅許願時間。如果你呢個時間都錯過咗呢嘅話，唔緊要嘅。4月29號2:35晏晝去到4月30號嘅朝頭早3:29呢，你都仲可以係適合許願嘅。所以基本上呢，今次嘅48個鐘嘅許願時間入邊，只係得29號大約我哋 lunch time 嘅時間呢，係有一個月空時間，有一個 VOC 係唔適合去同大家做一個新月許願嘅啫。時間上相對 flexible 咗好多嘅。咁如果你話我想攞到金牛座新月許願最大嘅能量、最大嘅效果嘅話，咁你就要把握新月之後嘅頭8個鐘啦，即係4月28號朝頭早3:30去到4月28號朝頭早11:29。所以如果你要把握呢個許願能量最強嘅時候，朝頭早起身返工前可以去做啦，或者喺公司有時忙裏偷閒呢，趁11:30食飯之前呢，就可以，亦都可以做埋呢個許願嘅。講完許願時間，我哋可以講下今次呢個許願嘅能量狀況係點。今次呢個係新月。新月就係我哋如果睇農曆嘅話呢，多數就係我哋初一嘅時候，我哋望上個天見唔到月亮嘅光，但係喺占星學嚟講，新月嘅能量就代表咗一個新開始、新方向。所以如果你有一啲嘢同金牛座主題相關嘅嘢，你係想有一啲新開始、新方向，有啲改變嘅話，尤其是係想嗰樣嘢從冇到有，好似我哋天上面嘅月亮嘅光，初一我哋黑掹掹乜都睇唔到，但係光嘅面向會越嚟越多，我哋會見到光越嚟越多嘅時候，呢個從冇到有嘅過程，亦都係一個新月嘅一個好重要嘅能量。新月亦都適合佢一啲越嚟越多嘅願望，就好似我哋喺天上面見到月亮光嘅部分越嚟越多、越嚟越大一樣。咁所以喺新月嘅時候，我哋可以許新方向、新開始，一啲從冇到有，或者我哋想越嚟越多嘅願望。之前亦都有提過，我哋許願都要配合翻嗰次月上嘅一個星座能量。我哋睇睇金牛座本身有啲咩主題呢？金牛座係同價值有關，佢最主要係同自我價值。自我價值包括一啲乜嘢呢？我嘅才能啦，我叻嘅嘢，我嘅能力，亦都代表一啲物質嘅價值，包括錢啦、財富。我哋物質上擁有嘅一啲實在嘅嘢，珠寶首飾啊，或者我屋企入邊嘅財物啊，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同價值有關嘅嘢。當然啦，金牛座所講嘅價值，亦都包括我哋嘅金錢觀，亦都包括我哋嘅揾錢嘅能力，即係我哋有啲咩叻，然後可以將佢變現成為我哋現實生活嘅一啲可以用到嘅錢啊，或者其他物質嘅嘢嘅能力。金
牛座咧，亦都同一啲特定嘅性格或者生活模式有關嘅。金牛座係一個固定星座，佢好出名咧，就係佢有啲固執，有啲堅持，佢有一啲嘢覺得係咁咧，佢唔容易改變。呢份堅毅不屈可以係金牛座嘅一啲優點。當然，如果你話固執，就會係一啲缺點啦。我哋會唔會想趁金牛座新月嘅時候有啲嘢作出改變呢？金牛座亦都係一個好着重感官、好識得享受嘅星座。好多時金牛座嘅人佢會有一把好靚嘅聲啦，又或者佢對音樂啊、美感啊有佢好獨特嘅一個藝術鑑賞能力。金牛座嘅人好識得揾好好食嘅嘢，佢知道乜嘢係好食，亦都咧佢天生咧就好容易揾到一啲好好食嘅餐廳。所以對於金牛座嚟講咧，生活係需要安定、安穩、有安全感嘅，同時亦都係要舒服舒適。嗰種舒服舒適係包括我嘅屋企啦、我嘅生活環境啦、我周遭嘅人同事啦，甚至係所有嘅藝術音樂我接觸到嘅嘢啦，亦都包括我食落肚我會感受到嘅嘢食。金牛座好着重一個身體嘅舒適感，所以咧金牛座有時個身體好容易會繃緊啦，好需要按摩，或者中意去做 SPA。呢啲全部都係屬於金牛座嘅主題。講開身體相關，喺醫學占星入邊咧，金牛座亦都會有佢相關嘅身體部位，包括喉嚨啦。我哋喺喉嚨入邊會用嚟發聲嘅聲帶啦。頭先講過，金牛座咧唱歌好靚好叻嘅，同埋佢對聲音好敏感嘅。亦都咧喺喉嚨呢個範圍入邊，仲有我哋嘅食道同氣管。我哋發聲需要運氣，我哋食嘢咧，食物會經過食道，跟住會落去我哋個胃嗰度。呢啲身體部位全部都係金牛座去掌管嘅。另外啦，亦都係甲狀腺、扁桃腺，啱啱咧喺我哋呢一個範圍，亦都咧係掌管住我哋身體嘅健康啦，我哋有幾好用啦，我哋嘅身體，咁呢個都係金牛座相關嘅部位，所以咧連帶啦呢啲身體部位有關嘅一啲病啊、唔舒服啊、身體嘅問題啊，全部都係金牛座相關嘅主題。如果你咧係身體本身呢啲部位比較弱啊，或者係近排出咗啲問題，亦都可以考慮下趁金牛座新月呢個時候去一啲同身體狀況或者連帶身心靈有關嘅一啲願望嘅。今次金牛座新月嘅占星盤咧，我哋陣間會睇。但好重要嘅，除咗本身金牛座相關嘅一啲能量同主題之外，究竟今次新月擺翻落去我哋每個人個人嘅本命盤相關，又有冇一啲特定或者係同我哋有關額外嘅主題，我哋可以去 cover 埋咧？咁呢度咧就會簡單俾大家睇到，以大家嘅上升星座為基準。你可以望到你上升星座喺唔同嘅星座嘅話咧，今次金牛座新月就會坐落咗喺你唔同嘅宮位入邊，而唔同嘅宮位咧，亦都會代表緊咧，你會有相關唔同嘅主題嘅。我哋睇呢個新月坐落宮位最重點，我哋會睇上升星座。咁但係你話你唔知自己嘅上升星座喎，你可以聯絡我哋啦，聯絡占星師，我哋係幫你開個盤望一望啦。如果唔係嘅話咧，你望一望你嘅太陽星座，即係你平時生日個星座咧，都會有多少少嘅hints 俾你，究竟今次嘅新月你仲有啲咩額外主題可以去關心一下嘅。唔同嘅上升星座，今次金牛座新月就會坐落咗喺你本命盤入邊嘅唔同宮位，亦都連帶同你就會有額外嘅一啲相關嘅主題可以 cover 埋。例如金牛座今次佢嘅新月咧就坐落咗喺第一宮，第一宮同自我有關嘅。
咁所以咧，如果金牛座上升嘅朋友，或者金牛座太陽星座嘅朋友，你今次許願嘅時候，你除咗同金牛座相關嘅主題咧，你都可以許多啲同自己有關嘅主題，如此類推。如果大家睇到呢度仲有啲咩唔明啊、唔清楚啊，好歡迎你哋私信我哋啦，同占星師聯絡啦，去問一問啦，又或者喺條片下邊嘅 comment box 留言俾我哋睇到咧係絕對會覆返大家嘅，唔使怕醜。然後就同大家講下今次金牛座新月咧，呢個新月盤即係流年盤嘅能量同狀況係乜嘢？因為流年盤嘅狀況嗰個能量，會影響晒全部嘅人嘅。當然啦，視乎新月喺你嘅本命盤嘅狀態同埋個相位，你嘅感受會有大同細，或者會有若干嘅唔同。但係一個新月整體嘅能量，我哋都係需要了解，因為呢個新月能量就會係社會整體上嘅一個氣氛，社會整體上嘅氣氛對我哋一定會有影響嘅。我哋睇下今次新月，月亮同太陽佢喺金牛座坐落咗喺呢個星盤嘅第二宮入邊。喺現代占星上面咧，第二宮同金牛座係有一個關聯性喺度嘅，佢哋嘅主題會好相似。第二宮亦都同係講緊我哋嘅價值，我哋嘅財務價值，我哋嘅自我價值，我哋嘅價值觀，同頭先我哋一路講緊金牛座星座相關嘅主題咧，係有一個共通之處。所以我哋見到，即使係一個流年盤入邊，呢個同價值相關嘅主題，係其實係 highlight 咗出嚟。嗰個價值唔單止係我物質上我有幾多錢，我有幾多層樓，幾多架車，亦都係一個我自己嘅價值。我自己嘅價值即係我有啲咩能力長處，我覺得自己叻啲乜嘢。除咗呢個新月啦，金牛座係坐落第二宮之外，呢排我諗好多人啦，或者好多占星師都會關注嘅就係一個流年嘅星相，係呢個火星同冥王星有一個對相，佢哋就會坐落喺獅子座同埋水瓶座呢條軸線上邊。獅子座同水瓶座呢條軸線，佢哋嘅重點亦都係講緊一個自我。嗰個自我係咩咧？獅子座咧係好需要 spotlight，好需要掌聲，好需要人哋認同。而水瓶座咧，其實就係比較能夠認同自己啦。我可以唔理周圍嘅人鍾唔鍾意啦，佢都可以好有信心咁樣做自己嘅。所以喺今次呢個火星冥王星嘅一個對上軸線入面，做自己係一個好大嘅議題。而點樣做自己呢？我哋有幾關心出邊嘅人對我哋嘅評價同睇法，或者我哋有幾依賴外邊嘅人去俾我哋嘅 comment 同 feedback，然後去證明我自己有冇用，我係咪一個獨立，我係咪一個獨特，我係咪一個有自信嘅人呢？呢條軸線同金牛座新月形成咗一個我哋叫 T-square 嘅相位，所以喺呢個困難相位，本身對相同埋四分相都係困難相位。喺呢個困難相位入面，今次金牛座新月即係太陽同月亮位處嘅位置啦，就成為咗一個尖端，成為咗一個壓力點。火星同埋冥王星本身已經係一個好需要我哋有行動力啦，我哋會好焦慮、好暴躁、好不耐煩啦嘅一種能量狀態。加上金牛座新月一個新開始嘅能量，好似就有一種迫使我哋要真係而家要變啦，唔變唔得啦，我真係一定要去揾自己嘅價值啦，我自己叻啲乜嘢啦，我唔可以再因為其他人嘅評語、人哋其他人嘅判斷而去迷失自己啦。更加大家留意喺新月對面，我哋會有天蠍座嘅 Lilith， 天蠍座嘅黑月。黑月係一個我哋唔係好想面對，或者唔係好想擺出嚟見到嘅一個潛意識，一個黑暗面嘅部分。
我哋有啲乜嘢咁唔接納自己呢？有啲乜嘢咁唔中意自己？然後讓我哋將我哋嘅自我價值、我哋嘅自信、我哋嘅能力放到咁低呢？今次呢個新月時間嘅能量係一個好好嘅摸索同反思嘅時候，加上火星同冥王星都係一啲好冇耐性、好唔耐煩嘅行星。喺呢個軸線上面，我哋好容易感受到生活周圍嘅人好似成日要勒着我，生活上嘅事好忙亂好多，我覺得自己好似處理唔到，解決唔到，或者個速度上我追唔到，亦都有機會有好多人會有一啲說話、行為、姿態，讓我哋覺得好唔耐煩、好焦慮、好暴躁、好不安。點解周圍仍然係咁？或者甚至點解我係咁？我唔中意咁樣嘅狀況。如果你有呢啲咁嘅情緒生起嘅話，我會提醒你盡可能俾自己去冷靜平靜，因為金牛座本身係一個好平靜穩定嘅星座。我哋用返金牛座新月平靜穩定嘅能量，慢慢逐步去睇清楚我哋嘅情緒、我哋嘅焦慮、我哋嘅心急同不安係一啲乜嘢。我哋亦都要睇清楚，我哋唔係好想見到面對嘅一個隱藏自我部分，一個黑暗面係一啲乜嘢。我哋亦都要睇清楚周遭嘅人嘅說話、行為、反應嗰一面鏡子，反映緊我自己內在嘅一個乜嘢部分。多啲欣賞，多啲去讚美自己，多啲見到自己一啲擅長嘅嘢、叻嘅嘢、做得好嘅嘢，唔需要將個要求同標準擺得太高，亦都唔需要將個要求同標準放喺人哋身上。我哋喺見到喺金牛座新月嘅盤入邊，好大部分嘅星，我哋嘅星群都坐落咗喺第一宮。第一宮入邊有水星、海王星、金星、土星同埋北交點。第一宮係講緊自我，我哋點樣面對呢個世界，我哋點樣 present 自己出嚟俾其他人看見，我自己 physically 係一個咩人，我嘅體質啦，我嘅健康啦，我嘅打扮啦，甚至我行出嚟嘅一個 gesture 啦。呢度講緊有兩個星座，有雙魚座同埋白羊座。我哋一方面要有同理心、包容嘅心對待自己，另一方面我哋亦都要有一份勇氣同自信去成為真實嘅自己。如果大家對於詳細究竟喺新月入邊係點樣許願同埋一啲步驟嘅話，歡迎大家去 YouTube channel 入邊睇我另一條嘅片，嗰度會有更詳細嘅介紹。如果大家對於自己嘅本命盤，甚至嚟緊一星上有一啲疑問，想知多啲嘅，亦都歡迎大家聯絡我哋或者留言俾我哋。我哋下次再見，拜拜。